係，又許 Sir 講嘢啊！哇，今日冇 casual 咧嚇，講啲即係講啲唔好咁嚴肅嗰啲啊嘛，即係好似即係特區政府成日咩軟對抗，我又唔係軟對抗，我啲講啲軟嗰啲啦，唔好講啲太硬㗎啦。今日主要咧都再踢爆嗰位咩中科嗰個潘焯鴻咁講一潘焯鴻咧，我好多謝我哋嗰啲許 Sir 特工隊就俾咗好多潘焯鴻啲材料俾我咁啊多謝呢啲，多謝你哋先。咁諗起啦，喂，許 Sir 特工隊原來可以發出一啲咁正能量嘅嘢嘅，咁我點解唔擴大啲嘅許 Sir 特工隊咧？因為咧，我發覺到我越來越講嘢咧，可能踩紅線啊，又驚住踩咗23條咁樣，所以咧，我會叫我監製咧就整個冷鐘咁你撳一撳就可以做我個許 Sir 特工隊咁啊！原來 YouTube 要收錢嘅，唔收錢佢唔同我做啊，所以每人請我飲杯咖啡啦我啲茶餐廳就15蚊一杯就熱咖啡，18蚊一杯凍咖啡，我中意飲凍咖啡嘅。咁你唔好介意啦我啲支持者俾多2蚊落貼士啦。你撳一撳咧YouTube 就收你20蚊咁七除扣拆咧就俾翻啲餘數我。其實我真係如果願意咧，你撳一撳入嚟做我嘅許 Sir 特工隊得㗎啦，即係唔使錢。但係 YouTube 唔得，佢一定要收費嘅。咁零收費咁佢咪冇收入咯？咁冇啦即係就下人啦咁。所以咧，我喺度呼籲咧，其實咧即係支持我嗰啲咧許 Sir 特工隊咧真係有好多貢獻嘅對我咁好似嗰個方生都有啲人提供佢啲資料俾我話乜咁。其實我覺得咧都對呢個CL 方咧我對佢都有個交代咁你話人哋貪污咁你即係鳩噏咁算梗唔得嘅。我都對呢個 CL 方咧即係講句公道話啦。我話俾佢聽，我憑住乜嘢去證明，即係令到我懷疑佢收咗潘焯鴻啲黑錢咧？我都要對佢有個交代㗎。即係可能我睇證據啊嘛，但係證據之中可能都有啲即係 misunderstanding 啦咁。你唔好誤會我唔係買唔怕咗佢許 Sir 天不怕地不怕，點會怕呢個 CL 方尤其是我睇到佢都係文化人嚟嘅但係我覺得咧就即係我再三睇佢 email 啦，佢又好似想我出手幫瑞和苑咁其實即係我講咗我點解對佢有啲問題，然後先至即係同佢講下瑞和苑嗰啲人嘅水深火熱啦今日咧其實我主要都係再踢一踢呢個潘焯鴻又交代下我究竟即係點解會懷疑呢個方生咧咁樣斯文人嚟㗎嘛人哋，我唔知佢做邊。唔知佢有冇係做委員因為一個副處咁如果係委員嘅咁你都要交代㗎。人哋全家屋苑，哇！點解呢個方生以前我哋尊敬好尊敬嘅，突然間呢個許 Sir 話佢收規咁我覺得都欠咗佢一個公道。潘焯鴻我就唔使啦，個個知道佢係咩人啦，唔使解釋。呢個潘生呢個方生我都有講嘅，我都有講下嘅。我首先講下今日嗰個醫療片主要講咩咧？醫療片咧我就主要咧就講出，因為我以前咧喺宏江樓做立法會委員副主席嘅，你明知係嗰班人都係即係圍標嘅集團啦，但係我哋都要請，咁之後我哋又覺得佢哋即係做得唔妥，咁我哋就用民事起訴佢。其實講真一句啦，如果係合法喎，唔合法冇得講㗎咯。如果佢係 AC， 即係叫做 authorised contractor 或者叫 AP authorised person，
其實呢班人咧，因為都係同屋宇署有拉楞噶嘛，佢哋係根據屋宇署個 building ordinance 去 appoint 噶嘛。其實佢哋都唔想有啲咩嘅官司乜嘢成嘅，所以未到法庭已經大家和解即係已經和氣收場啦。咁我就覺得，即係點解我咁憎啊潘俊雄咧？咁你明知你又話讀個 law 又成，點解你唔教即係嗰啲瑞和苑嗰啲用民事逼嗰個承變商咧？點解你寫近桃園我咪成日講咯，我當初冇踢爆佢㗎，我只係話啫嘛。阿潘生揸個 Rolls Royce， 我就揸個 Mini Cooper， 大家都去嗰條路㗎啦。但係佢揸架 Rolls Royce 成日都會死火㗎嘛 ，Mini Cooper 唔會啊嘛，一揸就揸到去。你 Rolls Royce 就算行到去，你電油錢都唔知幾多錢啦。我 Mini Cooper 好平嘅啫嘛，即係我咁譬如啊嘛。如果佢唔話我咧，叫我收口，我唔會踢爆佢㗎。咁我今日都講句，同埋咧我講下有啲嘢咧，即係做一啲苦主啊，即係你哋譬如間屋係已經收葺令啦，咁你點樣可以 choose the lesser evil 咧？好似我成日講話，已經成堆都係evil 㗎啦，即係嗰啲怪獸嗰啲妖怪咁㗎啦。你咪揀個輕一啲㗎啦，係嘛？咁我慢慢先教你哋，因為呢啲咧，我覺得除咗許 Sir 教你哋，都冇乜人教你哋㗎啦，因為又俾人打咧，係嘛？你斷人米路唔得㗎嘛。咁雖然許 Sir 咧都好守呢個宗旨㗎啦，最唔過分我就唔斷佢米路啊。其實斷人米路好慘喎，你知唔知啊？你唔好話一個嗰個合法嘅承建商，後邊好多人跟佢揾食㗎嘛。我有個讀者都話啦，所有啲標都係嗰班人做㗎嘛，嗰班人靠呢啲我哋養妻活兒交租車費學費。喂，一斷咗條米路，人哋點啊？真係好似我哋廣東話冚家產㗎喎，咁唔撚嬲到你許 Sir 死係嘛？咁所以咧，我覺得咧。即係圍標咧，其實邊有好似潘俊雄咁戇鳩講，我連根拔起咁樣啊！如果佢連根拔起，我許 Sir 批個頭俾佢做凳仔坐，屌！根本上冇得連根拔起嘅，因為咧呢個咧已經係即係已經好耐唔係而家㗎啦。廉署未成立，廉署1974年成立。佢之前嗰10年都已經有㗎啦，我一早都話啦，呢個係英屬時代留落嚟㗎嘛。嗰陣時差唔多有名嗰啲所謂 authorized person 都係鬼佬嚟嘅，咁佢咪喂叫呢啲鬼佬去監察嗰啲舊樓嗰啲，咁有咩唔妥啊？佢諗唔起而家呢個時候啲鬼佬走晒啦。到啲中國人做 AP， 佢哋 conspire 啊嘛，咁以前啲 AP， 即係以前啲鬼佬 AP 唔會圍標嘅，佢邊識圍標啊？即係英國人咧頂呱呱，你唔好理佢哋點啊，佢哋嘅心腸好直嘅，標我就照落，唔得咪算，得咪好咯，使乜圍啫？中國人先咁撚戇鳩，圍啊嘛如果圍標嗰個讀者講啱啊！無論中邊條標都好，都係嗰班人做㗎咋，啲標就做我嚟做樣嘅啫嘛。喂，百幾200個人點可以咁團結啊？我所以話佢哋嘅督導員咪好嘢咯。嗰個即係佢有個人 organize 㗎嘛，個人 organize 咧，首先就 organize 嗰啲入圍嗰啲先，冇得唔入圍嘅喎，屌你入圍就啦撈，唔入圍咪冇得撈咯，永遠都唔中標咯，係咁簡單啫嘛。咁你諗下，即係人不為己，天誅地滅，呢啲我好同意嘅。咁佢哋要揾食，咁佢哋覺得圍標先揾到食，咁佢咪圍標咯，係嘛？咁關許 Sir 乜撚事啊？佢圍標，佢哋揾錢咪圍標咯。我最唔抵得就係佢哋圍標圍唔到㗎。如果中間冇嗰啲立案法團嗰啲主席副席主席司庫谷道委員會嗰啲主席副主席，冇佢哋一
一齊串謀，為咩標啫？以前廉署未成立嗰陣時，因為嗰陣時我唔覺得係，因為可能嗰陣時即係好多人都係蓮花啊，出淤污泥而不染啦咁樣。咁好多咧，其實講句中對話啦，有好多個正式嘅立案法團嗰啲主席、副主席、師傅或者秘書咧，其實都係好人嚟嘅。佢哋同嗰啲苦主嗰啲業主咧，都係同舟共濟嘅，好似卓獅子山下咁嘅。咁後來咧，咁所以嗰陣時係得圍標嘅啫。咁圍標係犯法嘅嘛。咁圍標犯法咪 default 咯，欺騙咗啲業主咯。咁因為冇人參與啦，其實佢第一圍標都幾難圍標嘅，即係人哋同舟共濟，一人計短，兩人計長啊嘛。咁成班人都係為咗嗰個大廈好嘅，咁啊一定係冇中間有人去煽動㗎啦嘛。但係嗰啲收咗錢嗰啲又唔同喎，譬如我係立法會委員嘅主席，咁我咪煽動啲人，喂！呢個好啊！揀呢個啊！乜嘢揀呢個？咁可以游說我，所以咪話咧，自己人呃自己人咯。如果你個個都係一條心噶，人哋邊打都入嚟啫，係嘛？不過咧，呢啲又好難講嘅。佢就話呢啲 DNA 啊，啲中國人生得出就係有啲貪心嘅啫，真係好似我咁啫嘛嚇！人哋話。一個女朋友夠，我又貪心咧，中國人係咁噶啦。咁所以咧，有班人咧，咁啊開始發覺到啊，嗱我稍後我都會講啊，乜嘢為之貪污？總之你有權，你就有機會貪污噶啦。阿順嫂梗係冇機會啦，佢淨係掃地邊有權啊？喂，主席唔同啊！主席有生殺大權嘅喎，副主席都有噶嘛。主席行開咪到副主席咯，秘書都有噶嘛。咁啊有權嗰啲無良嗰啲AP 啊或者 AC，咪乘機塞啲錢俾佢啦。呢個世界邊會嫌錢腥㗎？所以就算係嗰啲主席家財萬貫，佢都會貪㗎。好啦，一貪咗咧，咁啊死啦！個貪污咧就係好似我哋啲 boutique 啊，你哋見過啲 boutique未啊？即係將啲嘢一黐埋連埋咧，咁嘅貪污咧就將嗰啲無良嗰啲 AP 啊、AC 啊，同埋貪污咗、受賄咗嗰啲立法法團嗰啲主席啊、副主席，咪用啲 boutique 黐埋咯。咁點打得甩啊？點樣連骨拔啫？點樣打擊貪污啫？仲有一度好笑，我就俾嗰個真係笑死我！我就俾嗰個讀者啦話：呢個世界邊有天價㗎？行規就係市區3倍，半山區就5倍喎！我唔知咩？點解許 Sir 你都咁戇鳩，成日講天價？我執啊！潘長口水尾啊嘛，佢就天價，我又打擊到天價。佢真係好撚戇鳩喎！呢個世界邊有天價嘅啫？只有合理同埋唔合理嘅啫嘛。你點樣先 qualify 資格講呢個價就係天價咧？係咪啊？點啊？同邊個比啊？佢係天價。呢個價錢只有話合理、唔合理兩個啫嘛。所以咧，我都要對嗰個讀者支持者講句 sorry， 我鳩噏佢啫天價。咁其實咧就合約嗰方面咧，真係可以講咧，單方面咧，佢哋冇得剝上你哋嘅。我意思話單方面係點咧？即係嗰啲主席啊、副主席啊、委員會嗰啲主席啊、副主席，總之有權嗰啲咧。咁對方咪收埋你哋咯，係嘛？呢啲你啲嗰啲業主自作自受喎，一個主席係你哋選出嚟噶嘛？咁有啲人話俾我聽，許 Sir 其實有啲人係專係俾人呃、俾人氹、做戇鳩仔，佢哋先開心噶喎。
咁我有啲同意喎，咁咪由佢開心埋咯。好啦，我都要講啊 CL 方啦嚇，我點解會咁反感咧嚇？呢個人佢寫俾我封信有文有路嘅喎，馬撚咁長嘅喎，但係全部都係鳩噏嘅，又講咩條例啊、乜柒啦、咩食，全部鳩噏啊！咁呢啲唔可以話佢係有貪污嘅，人哋鳩噏啫，唔係貪污啊，係咪咁長？又咩例又咩例，好撚似叻過我咁。其實喺呢個時候咪已成衰，嗰啲例都冇撚用㗎啦，係嘛？咁我點解會話佢咩咧？我第一發覺到咧，佢將佢俾我個 email 咧就 CC 咗俾兩個人，兩個人都 refuse 去接佢個 CC， 咁誒 email 睇到噶嘛？我唔識嘢啊嘛，揾我老友，喂，點解呢個人寫個 email 俾我，又會兩個人彈出嚟話 refuse to accept 嘅咧？咁嘅就我查，咁其中一個咧，唔好講前邊啦，係 fraud F-R-A-U-D， 講真 fraud 即係訛騙，即係成呢啲嚴，呢啲係咩噶嘛？係 criminal 咁啊 fraud 喎。咁我梗係屌我得鳩閒去 check 呢個係咩？但係第二個我就 check 咗，因為太過敏感，我唔好講啦，唔好講啦。咁我就覺得奇怪，點解呢個方生你寫 email 我問嘢，你咪問到夠啦？點解要 CC 級嚟俾呢兩個咁敏感嘅人咧？一個就係刑事嘅 fraud， 一個另外方生你心照啦。第二，我點解會感覺到佢收咗潘卓雄錢咧？佢講咗一大堆嗰啲 law 啊嗰啲嘢咧，咁佢又講，我唔係 verbatim 嘅意思，即係一個字度，我係記得嘅啫。佢話當我哋咧求救無門嘅時候咧，嘣一聲個天降一個 saviour 救世主嚟，呢個就係潘卓雄啦。咁佢最嬲尾咧都驚死我唔記得喎。佢又話咩咧？嗱，我讀俾你聽睇下各位嘅意見啊。佢話多月來中科嘅監察潘卓雄先生已經將咧招標妥圍標嘅議題咧引發觀眾嘅關注。呢啲唔係黃叫咩啊？阿方生點樣引起觀眾嘅關注？咁你得到咩益處啊？你徐安苑、徐和苑得到咩益處啊？救到你哋啊！屌，呢啲都話啦，今日係新聞，明日就係舊聞㗎啦嘛。潘卓雄叻啊！屌又揾CC，又揾咩啊？揾嗰啲記者嚟影下相播晒出去咁樣有咩嚟啊？今日個個都談，聽日就冇撚晒意思㗎啦。好似我啫嘛，踢爆咗你兩個，有個我啲嗰啲叫做許 Sir 特工隊特登 send 俾我喎，原來有個唔知咩 TV 都廣播我喎，廉署前乜嘢就踢爆潘卓雄貪污喎，屌咁有乜用啊？方生咪講一日，第二日就唔記得㗎啦嘛。咁你嗰個乜嘢招標妥阿潘卓雄真係幫到你咩？幫到你乜嘢啊？你講俾我聽啊！係啦，咁我交代就梗唔係交代晒啦，我交代咁多。方生，你如果認為我係對你有咩誤會嘅你可以喺我啲呢條片嗰啲留言講出嚟，咁大家咪對你冇懷疑咯，係嘛？即係做人最緊要光明利落啊嘛！你寫信俾我咪好咯，點解要 CC 嗰個 fraud 又 CC 嗰個啫？係嘛？咁你一定有目的啦！你話投訴廉署，屌你係投訴廉署嗰個 Director of Investigation， 即係調查組嗰
嗰個長官，你調查你投訴佢乜嘢先得㗎？我都話啦，許 Sir 冇嘢嘅，許 Sir 冇嘢嘅嚇。好啦，我個賓唔係賓妹啊，屌啊！佢賓妹佢實鬧死我。我 helper 話俾我聽，you say 10 minute 20 minute 原來佢好心話俾我20分鐘啦，你唔好再做啦，你啲觀眾睇得瞓覺啊咁樣。好啦，咁我就綜合啦潘焯鴻同埋依個方生咧，喺表面上我有一點唔明就係點解如果方生唔係收咗利益，點解你同阿潘焯鴻護航咧？我有啲人仲話你哋好似告阿潘焯鴻添。咁如果你告你哋立案法庭告潘焯鴻，咁佢有咩理由從天而降嘅救世主咧？係嘛？呢啲係咪令我懷疑咧？係嘛？潘焯鴻唔使講㗎啦。我而家手上黑材料咧，如果我要做就係眾籌佢都一副都係。但係我睇下有冇時間先啦，係嘛？我又去打鼓又去唱歌又去打拳又去跑步又作書，900幾樣嘢啊嘛！不過點解你仲講我顧住我哋嗰啲支持者嗰啲叫做許 Sir 特工隊咁啊嘛？咁掛住佢哋咪攞條片講下咯。橫掂而家食緊藥睇緊個 therapist， 咁都漸進佳境啦，咪得閒咪講多啲啦。今晚咧我再同我嘅嗰個 producer 再傾，我就想俾一條咧廉署撞鬼嗰條片俾佢整，咁大家睇啦。咁依條片都係土炮嚟嘅啫，即係自己做。Gina 我 helper 同我拍完我就擺上網啦。我唔識點剪接咩 subtitle title 咁樣。咁我亦覺得咧，原來許 Sir 嗰啲片只有內容，我啲支持者都唔介意睇個土炮呢個土炮嚟嘅。咁好啦，係咁先啦。禮拜五我要同兩個 helper 去火炭練歌咁嗰度有隊 band 夾我唱歌㗎嘛，我個禮拜六都去嘅。咁係咁先咯咁祝大家咧有個快樂嘅 weekend 快樂嘅假期。咁許 Sir 暫時同你哋講拜拜先，拜拜。